咁佢哋呢度咧係有服務員啊，你俾完錢之後，佢哋就會攞過嚟俾你嘅咯喎。哇！萬萬都諗唔到呢度仲有一個咁古舊嘅，呢個係長途汽車上落站啊！如果我冇記錯咧，新橋都咧上邊係有旋轉餐廳嘅。而家 ，Hello 各位觀眾，大家早上好啊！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江門市蒲崗區。咁今日我會過嚟呢度同大家周圍玩下、睇下、行下老城區，睇下啲新奇古怪嘅嘢食嘅。咁啊，我哋第一站先去食啲嘢先，因為呢個鐘數咧9點半。嗱，今日要同大家去食嘅地方咧叫天沙二路啊。咁啊係江門其中一個咧，江門蒲崗區其中一個比較傳統、比較老字號嘅街坊美食嚟嘅，有少少似喺廣州咧西關嗰啲老字號咧嗰個門牌咧就嚟跌落嚟嗰種啊。咁啊喺居民區呢度嘅，我哋快啲過去啦。佢哋叫做牛伯伯美食。咁佢哋餐廳哇真係特別啊！呢啲老城區下邊咧坐喺路邊，咁然之後就搭張台食客就揀好自己嘅位置，而且咧佢唔似廣州啊，廣州嗰啲餐廳咧，你係會喺台面點完餐，然之後揸住塊牌埋位等噶嘛。咁佢哋呢度咧係有服務員啊，你俾完錢之後，佢哋就會攞過嚟俾你嘅咯喎。真係同廣州好大區別，啲老傳統嘅鋪頭，而且價錢唔貴。咁佢哋呢度除咗拉腸粉之外咧，係仲有雲吞麵食嘅。咁等我諗下，究竟食腸粉好定雲吞麵好食？我點咗嘢食啦！哇，呢個腸粉4蚊雞，喺廣州咧冇可能㗎嚇。琴日我哋咪去過西朗嘅，西朗嗰個腸粉係都要8蚊啊，係啊。咁啊，嗰間貴啲啲咁多嘅，如果喺芳村嘅話都仲有平，不過點平都平唔得過呢個啦。嗱，呢個係一個瘦肉腸，4蚊雞。咁啊，見到上邊會有啲芽菜啦嚇，同埋係有2條腸粉，同埋咧啱先聽嗰個有個哥哥嚟買嘢食講咧，仲可以要1條嘅添。呢度係2條腸粉，咁同埋咧嗱，唔似我哋廣州某啲腸粉店啦嚇，佢係唔會將啲蔬菜咧夾喺裏邊嘅喎。同埋我自己都講過啦，我係比較奇怪，我唔係好介意腸粉皮薄㗎，我唔係好介意腸粉皮厚㗎。咁佢呢度其實係厚嘅，但係咧可能係細個阿婆帶我去食嗰啲腸粉咧都係比較厚。喺應該第一次食腸粉應該係喺新大新隔離嗰度啊，都係好厚嘅。我絕對唔介意腸粉厚，試下先。哇！小店經營啦，佢呢個腸粉咧唔似我哋喺廣州食到嗰啲咧咁多豉油㗎嚇。咁啊當然你可以另外再加嘅，同埋佢嘅肉咧係呢一種唔係肉碎嚟嘅，而係一啲切碎咗嘅豬肉咯。味道幾特別，但係真係同廣州嗰啲有幾大區別，係唔同嘅。亦都唔似我哋去過元記啊，元記大家都食過啦。元記嘅腸粉咧，元記嘅腸粉咧，佢嘅米香味係更足㗎。咁呢度咧可能製作方法唔同啦。米香味事實上真係冇喺廣州食到嗰啲咁勁嘅米香味咯。咁牛伯伯呢個餐廳咧好出名嘅我都係喺網上面揾到嘅啫。嚟到呢度揾咩地方好嘢食啊？咁可以選擇佢。點解選擇佢？因為呢度附近仲有一個比較大嘅景點叫做五邑大學嘅。唔知而家會唔會因為疫情嘅原因咧，大學係唔俾入去，咁啊機會係好大好大嘅。我哋都過去學校門口同大家睇下五邑大學。我哋終於嚟到五邑大學啦。咁啊講下佢嘅歷史先啦。五邑大學咧係1983年決定喺江門呢度開一間五邑大學啦。咁啊去到85年10月7號咧，佢哋終於建成咗啦。咁啊呢個學校咧係以工科為主嘅，所以裏邊咧男同學會比較多嘅。咁啊同埋我身後呢一棟樓就叫做香港台山商會大樓啊。我哋試下睇下有冇機會入得到去先。嗱，就係前邊呢個位置啦。嗱，其實我咁樣做係唔啱㗎嚇，係非常之唔啱嘅。咁啊係會違反咗一啲防疫措施。不過我琴晚已經完成咗核酸檢驗啦。OK， 咁啊學校就入唔到啦，因為啱先我嘗試過問過嘅，佢哋都話係需要有職員證啊，又或者同學仔啊，甚至乎入去辦事先入得到。以上嘅東西我全部都冇，咁啊唔入學校就算啦。
要尊重人哋嘅規矩嘅。接落嚟我哋會過翻去老城區嗰邊行下，因為話説咧，其實我而家所在呢個位置咁嘅大學咧，喺佢哋呢度仲叫北郊嘅。咁當然啦，而家就梗係唔郊啦，而家都好繁榮啦。我哋翻去老城區嗰邊行下嘅，據說嗰度仲會有好多好古舊嘅街區啦，一啲曾經攞嚟拍過電影嘅地方啦。33墟街出發。Hello， 我終於嚟到江門呢度老城區33墟街，咁佢呢度咧已經變成一個旅遊景點啦。不過話説係咁嘅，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一出電影咧，叫做《除暴》啊？吳彥祖先生去年嘅一出電影啦。咁佢咧當時嗰出電影咧係講一個70年代、70、80年代嘅古仔嘅。咁當時就係專門嚟呢度攞景㗎啦。呢條街道咧係好有70、80年代嘅味道㗎，大概80年代左右啦。兩邊會有好多騎樓嘅屋，而且仲係用緊嘅。然之後時間往後推，去年嘅時候應該係周潤發先生咧，亦都喺度拍攝咗另外一出電影，就叫做《誤殺2》。我唔記得嗰出電影上畫未啦。咁咧話説因為泰國有疫情啊，佢哋冇辦法去到嗰度拍攝喎，咁只能嚟到呢度將呢條街打造成好似去咗泰國曼谷唐人街咁嘅感覺。如果咧撇除晒嗰啲中文字各種咧，揀翻呢啲咁樣嘅招牌，係咪真係有少少唐人街感覺咧？我覺得有嘅。你哋幾耐唔去過曼谷唐人街耀華力路咧？咁當然啦，始終附近係比較多居民住，你冇可能全部烹走晒佢哋噶嘛。亦都唔似話去到廣州咁咧，會有專門有市政會有去規劃嘅。咁所以咧，其實去到平時閒日即係今日啦，味道唔算非常濃烈，但係建築物喺度已經係幾廿年嘅事情嚟㗎啦。咁話説早幾年嘅時候咧，我同太太其實都嚟過呢度㗎。當時完全未有啲什麼電影各種都未拍攝嘅，都已經覺得呢度係好有味道。我哋會沿住呢度一路往前行，一路往前行到盡頭咧，係會去到新橋都酒店。哇！晚晚都諗唔到呢度仲有一個咁古舊嘅，呢個係長途汽車上落站啊！係從上世紀30年代開始沿用㗎，一路用到建國之後咧，都仲用緊嘅，就係呢度啦。呢個線路咧係去新會嗰個方向，匯城嗰個方向嘅。哇！真係古舊，好似以前明朝嗰啲咁樣嘅建築物似唔似啊？咁明朝梗係唔會寫住長途客車上落站㗎嘛，係咪？真係新奇嘅。好似呢啲電商呢啲騎樓喺廣州咧，譬如話龍津路都仲有啲咁嘅味道嘅，但係越秀區都還好啦。至於其他地方咧，就已經所剩無幾㗎啦。至於嚟到江門呢度咧，哇！成條街都係嘅。咁你話當地政府有冇刻意去打造咧？呢啲街肯定係冇嘅。佢亦都唔似話廣州咁咧，重新翻新過外牆，想刻意營造一種好古舊嘅味道。咁佢呢度係確實係冇嘅。前邊呢棟見到呢棟屋咧，津業外海麵，外海麵係江門呢邊咧一個好出名嘅地道美食嚟㗎。咁重點係樓上睇下呢棟樓似唔似以前咧喺天成路附近嗰啲好大嘅住宅咧幾殘幾舊。咁至於左邊咧仲有一個農貿市場添。農貿市場今日我哋又唔入去啦，時間比較緊迫啊。道路咧係非常之狹窄嘅，兩邊亦都停滿咗車輛啦。啱先我喺附近兜咗好耐，都揾唔到停車位嘅。最尾梗係好彩揾到啦。睇見都係一啲3層甚至乎可能會係4層嘅騎樓屋。騎樓下邊咧其實仲有好多商鋪，譬如話呢啲廣告設計印字畫士多店咁前邊仲有好多賣拜祭用品嘅地方添。同時亦都有一種感覺咧，俾我覺得好似去咗大南路咁真係好有呢種感覺。好多嗰啲裝飾用品字畫咁樣可以喺度揾得到佢哋嘅鋪頭嘅咯。仲有呢個大宅睇上去以前應該係一個大戶人家嘅，呢度叫做太平路大街。
話晒都係作為一個旅遊景點嚟講，我覺得呢度比較有生活氣息嘅，唔似話去到譬如話上次中山嗰啲咁咧，全部都係嗰啲網紅嗰啲店咧，真係比較失敗。同埋佢哋呢度啊，係會喺好多舊嘅建築上邊咧寫塊牌，寫住呢棟係乜嘢建築物嚟嘅喎。嗱，譬如話呢棟樓咁啊，佢哋亦都喺呢度寫咗以前曾經發生過啲咩歷史啦，一棟長方形4層嘅紅磚建築樓，咁然之後江門嘅和平解放談判就喺呢度舉行嘅。咁當然啦，依家已經裏邊係冇人住㗎啦，我相信。嗱，呢度寫住和平解放談判舊址施工，就係呢棟樓啦。點解江門叫做江門咧？話說係咁嘅，喺宋代嘅時候啊，咁西江咧就喺新會嘅出海口喎，咁佢裏邊有一條江穿過。俾兩座山隔開咗，一個叫蓬萊山，一個叫煙墩山啊。咁啊，好似一個門戶咁樣，所以呢度就稱之為江門啦。就係呢個樓梯級啦。哇！呢度係咪好有質感？好有翻到去以前舊街嘅味道咧。咁同埋佢哋呢度咧，亦都係安放咗好多燈嘅，到夜晚就會打開。咁呢棟樓就會變得好靚，而且上邊唔係旅遊區嚟嘅，係仲有居民喺度住嘅。因為咧呢度係比較接近長堤㗎，好多時候以前啊明朝嘅時候咧，咁佢好多船泊喺呢度停泊，附近亦都有墟，咁所以咧呢度就稱之為33級台階，係一個好有歷史嘅地方嚟嘅。咁另外喺呢度仲寫住歷史上咧水埗頭有一個閘門，上邊寫住江門2個字。咁呢條街一路往西面行過去咧，正前方可能大家睇唔到就係新橋都酒店啦。唔知大家有冇嚟過新橋都酒店咧？嗱，話說有個古仔係咁嘅，大概係我都唔記得1980幾定係1990幾啦。我當時仲好細個㗎，跟住我堂哥香港人嚟嘅，咁佢就帶我翻嚟江門探親，探佢嘅親戚。咁其實佢啲親戚其實都係我親戚啫，就好笑。咁咧個親戚係住喺江門呢度嘅，然之後佢就帶我嚟新橋都食咗我人生第一次西餐。咁當時我仲好記得咧，嗰個廚師咧，80幾90幾嗰陣有個廚師喺你面前做一個雪糕啊，將嗰啲橙咧批咗皮之後，然之後擺喺嗰個雪糕上面，仲要點火，應該要用馬爹利吧，我估嘅啫嚇。燒過嘅酒我食得嘅，小時候覺得非常之新奇，仲有牛扒啦，點樣用刀叉啦，第一次用刀叉真係大鄉里啊！最尾仲要見到佢攞咗張卡出嚟，咁就俾錢。我哋都覺得好奇怪，佢話我冇帶人民幣，咁其實佢有帶嘅。佢話可唔可以碌卡咁？咁係可以碌卡嘅。當時我人生第一次見到，原來唔俾錢都可以食飯嘅。咁依家就梗係知道唔係咧，信用卡都係要找卡數嘅啫。嗱，如果我冇記錯咧，新橋都咧上邊係有旋轉餐廳嘅，而家亦都係有嘢食喺上邊㗎。價格亦都唔係有極昂貴，但係你話同以前比起身咧，咁梗係有天淵之別㗎啦。實話實說啦，而家你喺廣州嘅話，是但一個連鎖式嘅餐廳，什麼六根角啊、卡朋啊，都有類似嘅提供。如果上去食嘅咧，亦都只係食情懷嘅啫。而且咧，上邊嗰個旋轉餐廳咧，當時我都覺得好新奇嘅。哇，旋轉餐廳係第一次聽都未聽過係嘛？即係10歲8歲咁樣。原來咧，佢真係會兜咗一個圈㗎。我記得咧嗰度，因為嗰陣服務可能唔係咁跟得到位啦，有人掉咗一張紙巾喺嗰個轉嗰度，咁然之後咧，最尾兜咗個圈翻嚟就見到嗰張紙巾，真係神奇。嗱，剛才亦都同大家講過啦，呢度曾經係用作拍攝電影嘅，呢個誤殺2嘅道具車亦都擺咗喺度，我哋係可以過影嘅，不過就唔可以坐咯，就係呢個啦。不過嗰出電影好似我未睇，究竟上咗畫未咧？就係呢個啦，未睇冇乜情懷。至於前邊咧，亦都係一個餐廳，一個泰式嘅餐廳嚟嘅，不過而家冇開門喎。
咁喺去新橋都酒店嘅路上咧，亦都會有一間基督教堂嘅，我哋都過去睇下，就喺前邊嘅，就喺呢度啦。一步之遙就嚟到基督教江門堂，咁下邊係賣緊體育用品嘅，仲有快餐店，一個未開門嘅快餐店。我哋喺呢度過去望一望，睄一睄。咁話說呢個教堂咧係建於民國9年1920年㗎，咁係哥德式嘅建築物嚟嘅。咁啊，然之後咧，去到民國16年1927年嘅時候咧，因為要整馬路啊，咁啊拆咗喎。直到去到文化大革命期間咧，咁佢嘅教會活動亦都中斷咗，作為一個6·1幼兒園使用啊。直到1980年嘅聖誕節咁樣先至重新開放翻，作為教會使用嘅啫。所以正因為如此咧，其實佢睇上去更似一個居民樓，係咪？就唔似以前哥德式建築。你話呢個係哥德式建築，我都唔信啦。我幾唔識都知道呢個唔係一個哥德式嘅建築，佢哋係重新喺度建立翻1980年。好，咁我哋終於嚟到橋都酒店，新橋都酒店。我唔記得咧，以前佢係咪叫橋都㗎？咁啊啱先見到嗰塊牌上邊寫住橋都酒店，我相信係因為太耐事情，我梗唔記得啦，30幾年喎。咁啊，最大嘅印象當然就係上邊嗰個旋轉餐廳啦，同埋佢哋依家咧都係有西餐提供，旋轉餐廳嘅西餐提供嘅。咁同埋咧，佢哋嘅客房嗱，我哋喺呢度查得到啊，亦都唔係太貴嘅。譬如話大床房啦，170蚊。甚至乎最貴嘅大浴缸商務套房啊也就係240蚊嘅啫。咁至於餐飲方面咧，嗱實在真係唔貴。譬如呢個150蚊都不到嘅雙人套餐啦，裏邊會有西式嘅湯啦、前菜啦，同埋牛扒啦、腸仔啦，都係可以揀2樣，甚至乎美式燒春雞啦，仲有呢個單式雪糕球，我念念不忘啊！只可惜今日我係一個人過嚟，冇辦法品嚐到佢哋嘅西餐嗰部分啦，或者留翻下次同老婆過嚟。除咗西餐以外咧，哇！佢哋呢度仲有飲茶啊，老廣新意。11點鐘之前落單，11點之前埋單離座嘅話咧，7.8折。似似哋廣州嗰啲風格喎，不同時段會打折嘅。早知我啱先唔去嗰度食腸粉啦，係咪？而家都有少少肚餓添，搞到我不過因為仲有後邊行程咧，所以食嘢一 part 留待下次啦。睇下個老婆幾時心情靚，就同我過嚟呢邊行下。嗱，呢度仲寫住4月1號全新華麗復業新橋都旋轉西餐廳。咁我喺呢度受埋去咧，佢哋嘅大堂就其實就真係唔係好大，因為始終都係一個比較舊式嘅酒店啊。我哋姑且入去望一望咧，不如。終於嚟到呢個始創店啊！佢係第一家分店，買到杯喜茶，足足等咗半個鐘啊！咁但係睇見佢哋啲工作人員又唔係話好 hea 咁做啊，擔天望地咁樣嘅喎，又真係好多人過嚟點外賣啦，又或者一買8杯9杯嗰種㗎，所以要等咁耐咯。即係諗唔到咧，一個咁少嘅地方啊，真係〜呢啲算幾多線城市啊？廣州下邊江門2線城市、3線城市都唔知算幾多，真係出到一個咁樣喺國內咁出名嘅品牌。咁佢哋嘅始創店咧就係喺呢度呢啲老城區裏邊啦。喺廣州咧，呢啲老城區咧真係多到數唔晒咁多啊！咁亦都肯定會有唔少小店出嚟，但係能夠做到好似佢咁嘅咧，除咗佢哋即係真係真心做事啦，真材實料之外咧，我相信仲係有好多佢哋經營之道係值得分享嘅。咁話說咧，我之前做會計嘅時候咧，
都嘗試過，睇下公司能夠上唔上到市啊咁。佢哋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嚟㗎，資本運營得非常之好。如果唔係，都唔會開到咁多分店。你估簡單？無論從管理到資本運營咧，都係好需要有頭腦，而唔係淨係話靠真材實料。真材實料固然重要啦，但係其他嗰啲都必不可少嘅。嗱，就正如即係隨便揀啫啦，正如前面咩秘製龜苓膏啊呢啲，你覺得佢會唔真材實料咩？佢唔真材實料，老街坊都唔會 buy 佢啦，咪或者隔離一個恩平煲仔飯咁。點解淨係佢得，人哋唔得咧？係會有好多原因嘅，係會有好多原因嘅。咁好啦，我哋今日江門半天之旅，亦都到此為止。我哋要翻廣州啦，咁行過五一大學啦，只可惜入唔到去。據說五一大學後門咧都有好多好嘢食嘅，可惜時間唔等人啦。同埋咧喺正前方有個叫啟明里嘅地方咧，亦都係會有好多好古舊嘅建築物。咁啊活化過之後咧，有好多餐廳嘅，有少少網紅店，但係咧就都應該幾好食嘅啲嘢，係啊，起碼影相靚啊嘛，係咪？都好緊要㗎，影相靚係咪？好啦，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拜拜。